我係竹園善導會嘅女鬼鬼嘅義工阿細，參加義工都有幾年時間啦。因為我又比較上得閒啦，咁年紀又大啦，咁亦都對呢個計劃亦都好有興趣啊！因為呢個義工計劃咧，就係喺新蒲崗區內咧，由黃大仙區內咧，係有一班咧就曾經吸毒嘅人嘅，或者現在吸毒緊嘅人嘅，同飲美沙酮嘅人嘅。咁而我自己咧係以前都係識佢哋嘅，同埋一齊坐監啊咁樣識得嘅，大部分都係。咁我自己又戒咗毒好多年啦，咁樣就可以同佢哋熟絡咗啦，咁容易希望佢哋飲緊美沙酮嘅。有部分人咧，又可能係一路食白粉一路飲美沙酮啦，咁從中減輕毒品同美沙酮嘅癮，等佢多處地方上到嚟同埋我哋一齊參加啲活動，咁多啲上嚟參加我哋女鬼啲活動啦，咁就可以少啲時間去諗啲毒品嘅問題啦。